到呢度咧就係講呢個開運錦囊嘅。開運錦囊咧就出生年份尾數1、2、4、5、7、8曆，咁全部以下咧你做嘅嘢都係一樣嘅。可以喺屋企嘅東北邊咧就掟8枚硬幣或者銅錢落地下，然之後咧就喺屋企裏邊咧用雙腳走圈，走8個圈。咁呢個咧就可以提升能量啊！呢個叫行為風水，咁可以去除呢個衰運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出生年份尾數1號嘅人咧，可能係你哋嘅貴人嚟嘅，即係1號可以幫以上咁多個人啦嚇。咁可以揾多啲1號嘅人去食下飯啊，聽下佢哋意見啊，即係咁啦嚇。呢個月份空閒嘅時間裏邊咧，可以出發啦，向呢個北方去散步15至20分鐘，咁可以吸納呢個吉氣嘅。咁然之後出生年份尾數2嘅人啦，可以佩戴呢個猴形飾物啦。咁然之後出生年份尾數4、5、0嘅人咧，可以佩戴兔或者雞形嘅飾物啦。咁然之後出生年份尾數7嘅人咧，可以佩戴龍形嘅飾物啦，就增旺呢個氣場啦。同埋最後咧就係出生年份尾數8嘅人可以佩戴牛形飾物。咁然之後咧仲有另外3個咧就未講嘅，就係3、6同9啊。即係年份尾數3、6同埋9咧係嚟一齊嘅，咁可以喺屋企裏邊嘅北邊，即係正北邊，就可以坐喺地下嗰度，即係可能盤膝坐啦，咁啊許願啦，咁有咗呢個心想事成、事事順利咁嘅。咁然之後出生年份尾數6嘅人咧就係你哋嘅貴人啦，咁可以揾多啲佢哋食飯啊，即係傾偈啊、食 tea 啊，即係咁啦嚇。咁得閒就可以向呢個北邊去散步，即係多啲向北邊去散步15至20分鐘，就增加呢個吉氣啦嚇。年份尾數3嘅人咧就可以佩戴呢個龍形飾物咧，就改善運勢嘅。然之後年份尾數9嘅人咧，可以用張紙寫4個人字，人咧就係老虎嗰個人啊，即係好似演戲嗰個演，但係冇3點水嗰個人。咁就接好就放喺呢個銀包裏邊咧，就可以隨身攜帶，就免除厄運。好，我哋下個月再見，拜拜。